呢度咧就係嗰個場地啦。如果咧呢度咧其中一忽嘅草咧開路，跟住沿住呢個草地，荃灣都係咁啦。荃灣咧啲草咧鋪得靚啲啊，啲人咧會野餐咧，但係張墊坐喺啲草地度。但係呢個草地咧就比較麻煩啲啦，因為咧佢好多石頭，好多大嘅石頭咧好揞住啦，好多大石頭喺地下。可能工程未完成啦，所以好多大石頭，同埋啲草都好稀疏，冇荃灣嗰個花園鋪得咁靚。牆邊咧都係好多石頭。點解我要講呢度咧？嗱，假如咧佢唔開做一個嘅通風設施，係天然通風設施嘅話咧，咁呢個鐵絲網咧就要拆啦。跟住咧喺呢一度咧就要連埋落去嗰邊牆嗰度，係啦，打直咁樣嗰邊牆。而呢一欄嘅鐵絲網咧就要拆。跟住咧問題就嚟啦，咁呢啲樹點算咧？呢一欄嘅植物，咁啊放心啦，園丁佢哋會搞噶啦，因為佢哋可以連根拔起咧移植佢哋其他地方。咁咧其中一個地方就係呢個門咯。咁佢哋如果有草地啊或者小盆栽啊，咁就會比較舒服啲咯。後邊呢埲牆咧，呢埲牆可以咧咁白晒咧，就可以整啲壁畫咯。啲壁畫咁啲人經過咪睇到咯。其實都幾闊嘅條路，你睇下，見唔見啊？我諗都有150 cm 啊，係啊，都有150 cm， 同我差唔多高。係，咁佢呢度咁樣差唔多闊咯，米幾嘅都有，1米幾嘅都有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另外一邊啦。咁呢個一埲窗唔夠1/10噶嘛，咁仲要睇下另外一邊嘅窗啦。另外一邊窗咧就喺呢度啦，呢度就煩啲。呢度咧有組冷氣，呢度咧就唔係好方便俾啲客人咯。咁就變成係呢一組啦，呢度都有個冷氣。咁咧另外一組咧就係呢一排窗啦，又係有雜植物喺呢度嘅。咁呢排窗開咗之後，咁點咧？呢個係廚房，呢一排就相反難搞啲啦。點解咧？如果佢做咗天然通風嘅話咧，儲存空間就難搞啲咯。可以點樣整咧？如果整呢個開咗天窗，愛嚟做咗1/10嘅通風設施嘅話，如果係淨係攞牌用嘅話咧，就整咗之後就常關咯。咁就相反喺大門口嗰個位，即係大門口呢個位咧。咁除咗呢道門之外咧，其實上邊咧啲玻璃咧係咪都可以有個方法係自動打開個窗咁嘅咧？係嘛？有冇方法咧？就係咁啦。咁呢個通風咪會比較好啲咯。其實我呢一度咧有瓦遮頭咧，佢有4把風扇咧，呢個位置咧都好涼爽㗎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